成日去 Coco Park 同萬象天地，今次就去深圳版嘅小新加坡，坂田萬科。食下東北菜，呢間餐廳靚到呢，行埋盒馬先生，而家就出發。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大家好，我係紅豆 T， 喺福田口岸搭10號線去坂田站，要喺五和站轉5號線去坂田站。D 出口出就見到坂田萬科廣場，出到去就見到好多食店。有小羊生煎、老碗燴，呢兩間食過都唔錯㗎。煎餅度食過都唔錯，仲有酷毛嘅芝士蛋糕。食咗個雞翼包飯，雞皮就唔夠香，入面有糯米，味道都可以。出去睇下先。商場係屬於開放式嘅園林設計，好似新加坡喎。置身喺綠化嘅園區真係舒服啊！呢邊有煲豬公、老香雞同盒馬先生都有。咖啡廳都好超喎。見到10米高嘅巨型黑臉琵鷺，係荷蘭藝術家霍夫曼設計嘅。想去睇下，有隻鴨仔喎，原來係經尾張，專食片皮鴨嘅。呢間餐廳好有園林嘅感覺。露台位都好靚，呢度有間心奇麵包，麵包價錢都合理。呢
呢度都有座位嘅空間，可以喺度食麵包，環境都唔錯。巨型嘅貓貓喺度伸懶腰啊，好得意。行下河馬先生，好多抹茶嘅甜品喎，有蟹同龍蝦。咦，有條魚反咗肚喎！烤餅，豬手同雞，蒸海鮮，仲有蒸大包，羊架都可以即買即燒。辣牛肉，商場都有得睇下啲貓喎。去食嘢先，睇下食咩先。送咗碗米粥，但係冇乜味道嘅，叫咗個京醬肉絲。筋餅就熱住，唔怕凍咗。包住食，味道都唔錯喎。叫咗個香椿苗煎蛋，香椿苗嘅味道就偏苦嘅，普通煎蛋冇乜特別。食完就行下，呢度有 live band， 飲嘢好正喎，好有氣氛啊！有彈塗魚。商場夜晚開咗燈，真係超靚啊！啲燈閃下閃下，夜晚行過真係好有氣氛啊！呢度真係絕對拉必去嘅地方啊！今集就分享到呢度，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，再見。